全新 ICI 油漆專門店，熱誠嘅油漆專家隨時為你效勞。5328號 Highway 7 Big Mark View Mall 對面 ，Wow TV 觀眾更可獲禮品一份。ICI Paint Stays Beautiful。今日咧阿苗姐就唔舒服啦，所以抱養啦。咁我哋嚟到呢個嘉賓嘅環節嘅時候咧，今日咧我哋請嚟呢個脊骨神經科嘅醫生咧，陳浩然先生咧就上到嚟啦。Dr. Ronnie Chan 同我哋講下關於一啲骨質疏鬆症嘅問題嘅喎。早晨啊 Ronnie。早晨 Ronnie。早晨。早晨。骨質疏鬆症啦，通常我聽到好多咧就係要飲下奶啊，或者係咩？通常都喺女士身上發生嘅，我未聽過喺男士身上喎。咁其實係咪兩個都有嘅？或者係講下咩嚟嘅骨質疏鬆症？係啦，骨質疏鬆症其實咧個字咧，我哋可能聽咗好多。OK，咁其實嗰個字嗰個意思係咩咧？其實咧，骨質疏鬆症嘅意思就係話咧個骨密度係降低咗。係。咁而至到咧佢嗰個骨骼咧係唔可以有效咁樣承擔體重，增加到個骨折嘅機會。咁呢個最主要咧就係骨質疏鬆症嗰個嘅解釋。哦，即係增加咗就減低咗佢嗰個接口嘅機會。骨折嘅機會。骨折嘅機會。因為骨密度減低，所以就容易骨折。哦，咁點解無啦啦個骨密度會減低先？不嬲都有㗎啦，骨係最難去變化嘅嘢嚟㗎嘛嚇。好問題。嗱，最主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咧我哋講緊有個衰老同埋個更年期。嗱，咁我睇一睇個圖先。嗱，如果你有圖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清楚咧，我哋知道咧點樣嗰個骨嗰個個圖咁樣樣。一個好密喎。係啦，嗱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睇翻個骨密度嘅唔同啦。嗱，如果我睇翻左手邊嘅時候咧，係一個正常嘅骨密度，正常嘅骨密度。咁右手邊咧就一個疏鬆嘅骨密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睇翻嘅時候咧，睇翻嗰個實際嘅情況咧，就係話咧，因為右手嗰個骨咧係比較疏，OK，咁所以佢就唔可以好有效咁承擔嗰個體重。而我哋再睇下一張先，我哋睇下一張嚇，下一張咧係一個 graph 嚟嘅，一個 chart 嚟嘅，個 chart 咧就俾我哋睇到咧更加清楚咧，究竟嗰個更年期或者個年紀咧同嗰個嘅骨密度有啲乜嘢嘅分別啦。嗱喺打直嘅地方咧，我哋睇到咧係嗰個骨密度嚟嘅。咁打橫嗰咧就係嗰個年歲咁樣樣。嗱，我哋骨密度咧開始咧就係由青春期嗰段時間啦開始喺度增加。10幾歲啦。冇錯啦，10幾歲嗰段時間開始增加。咁去到20零30歲左右咧就去到最盡最頂嘅係啦。咁咧慢慢咧嗰個骨密度咧就會開始減低。咁由呢個 menopause 即係話更年期開始咧就會降低啦。更年期真係幾時到咧？50零歲到係啦，50零歲到咁開始咧就會更年期一路就會落去。咁咧個骨密度開始就減低嘅時候咧，我哋叫做 osteopenia，就未去到咧就係呢個骨質疏鬆嗰個。咁所以嗰個咧程度咧嗰個嘅時期咧叫做骨密度降低。骨密度降低。就未去到 osteoporosis 就骨質疏鬆咁樣。咁嗰個時間有冇啲機會去嚟補救翻嚟緊將會影響到嘅骨質疏鬆咧？好問題 ，OK，其實呢個咧就大部分而家譬如話醫學界都嘗試去做就係做呢樣嘢。咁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就覺得咧就盡量就唔好喺嗰度開始就去做治療。其實我想咪幫到大家或者我嘅病人咧，去點樣去之前就已經開始去早少少嘅。係啦，係 more like 個 prevention， 即係話咧去預防。20、30歲嘅時候就開始做。冇錯啦，冇錯啦。咁我譬如話喺往後嘅時間裏邊咧，我都會講多啲點樣去做 prevention 呢樣嘢。因為咧就我好多時都會用呢個scenario 去解釋翻，即係我哋嗰個骨密度好似我哋個 bank account， 好似我哋個銀行戶口咁樣樣。咁我哋壯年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儲錢嘅時間。OK， 我哋骨密度亦都係喺我哋喺壯年嘅時候咧，係我哋盡量去補充。儲多啲。係啦，好啦，到我哋更年期啦，退休啦，咁你就開始要用咯噃，去慢慢搣啦。如果譬如話我哋後生嗰陣時係有嘅話，咁我哋就可以用多啲，慢慢用都仲有。OK，但係如果我哋本來後生嗰時都冇乜嘅話咧，咁我哋用得好快咧，就好容易就有骨質疏鬆症。冇錯，同埋應該係老咗嘅時候，再繼續入錢落去嘅時候咧，都唔會承受得到嗰樣嘢。正如好似話你退休之後都可以做翻 part time， 係你做幾多 part time 咧，做翻幾多嘅工咧，都唔可能好似揾翻批退休金咁大。冇錯啦，冇錯。所以呢樣好重要，我哋要喺後生嗰段時間咧，盡量去補充翻我哋個骨密度、骨質咁樣樣咯。嗱咁頭先講到啦，骨質疏鬆、骨密度少啦，會唔會同我哋食嘢有關㗎啦？啲人話骨質疏鬆要飲翻啲奶喎，但係我哋平時唔飲奶啊，或者有啲朋友會有食煙嘅習慣，會唔會影響到呢個
骨質疏鬆咧？絕對會影響。嚇嗱，講翻營養先啦係，OK？咁營養其實咧就我哋需要，如果係要補充個骨密度嘅話咧，要兩種嘅維他命，OK？係或者一種嘅礦物質。一種咧就係鈣質啦，咁大家都可能鈣質清楚，嚇大家好都清楚啦咁樣。第二種咧就係維他命 D。係。咁喺加拿大咧就維他命 D 咧就可能會難少少嚇。係嗱，咁我哋睇翻咧，其實維他命 D 咧可以喺從邊啲嘅食物裏邊見得到。好。第一樣咧，譬如話我哋可以睇到咧，譬如話維他命 D 咧可以從呢個嘅西蘭花啦，或者一啲有骨嘅魚類啦，咁樣有沙甸魚啊等等。咁牛奶都可以啦，啲鈣啲 cereal 即係話啲粟米片粟米片都可以。嗱，牛奶咧頭先都講開啦，牛奶好特別啊！牛奶本身咧其實佢就可能冇咁多鈣嘅。係。OK，咁但係會有高鈣加多啲鈣落去啊？係啊。咁呢啲就係人工加咗上去嘅。不過咧，我哋好多時發覺個難處就係咩咧？有啲人可能受唔到個奶。係。受唔到奶啦，受唔到奶咧，通常有兩個原因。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話佢受唔到個奶糖。係。OK，呢個 lactose。即係奶本身有糖嘅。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如果受唔到個奶糖嘅話咧，我哋可以做啲嘢去幫手。係。OK，咁啊市面上其實咧有好多啲 lactose free 嘅牛奶。OK，咁即係冇咗奶糖。係。咁佢真正咧就係話佢加咗啲酵素落去，將一個奶糖就分開咗變做兩個糖。OK。咁呢兩個糖咧，人體就可以吸收啦。即係分解咗先。分解咗。係啦，分解咗先。咁所以人體就可以吸收。咁唔好處係咩咧？就係話佢個價格比較貴少少啦咁樣。咁另外咧加工咗啊嘛。冇錯啦，冇錯啦。咁同埋咧，如果你中意飲甜嘢嘅話咧，可能你會中意多啲，因為你一個糖變咗兩個糖。係。所以基本上咧，個牛奶係會甜。咁會唔會影響到有糖尿咧？呢啲呢個其實好少。好少。牛奶好少。嗱，第二樣嘢咧，如果你受唔到奶，通常都係因為你受唔到個奶嘅個蛋白質，個奶嘅 protein。咁呢個咧就比較難啲去解決啦。咁所以如果你係受唔到奶嗰個 protein 嘅話咧，咁可能你要選擇第二樣嘅飲品去 replace 佢。即係唔飲奶啦，飲第二啲啦。係啦，譬如咩咧？豆漿啦。哦，豆漿係喎。豆漿其實一樣啦。另外，譬如話，亦都可以嘗試下啲橙汁啊咁樣。係。咁嗰啲好多時咧都加咗鈣落去嘅。哦。咁啊，加鈣咧就係呢樣嘅好處啦。OK。咁譬如佢自己沖一啲，譬如攪碎咗啲蔬菜汁啊嗰啲都 OK 嘅啦。都可以，都可以嚇。鈣質嗰度都可以吸收。不過最緊要就係話咧，我哋食嘅時候係要有足夠嘅份量，因為份量唔足嘅話咧，其實都好難即係會幫助到。嗱，譬如食嘢咁樣啦，有啲乜嘢其他嘢可以配合翻食嘢咧？唔係一路係咁飲，一路係咁飲奶就堅強到你啲骨質嘅嘛。咁有冇啲運動或者可以做下？嗱，我會講翻就喺嗰個維他命嗰邊先。維他命，因為維他命其實都幾重要。好多時咧就係話我哋點解會睇翻，譬如話我哋有時食鈣片咁樣啦，個鈣裏邊咧除咗有鈣質之外咧，都仲有維他命 D 嘅。係。咁喺加拿大咧，維他命 D 咧個吸收咧可能係有少少難處。係點解？咁所以咧。好簡單啫，咁啊以前可能啲人就驚入個臭氧層咁樣，係咪穿咗個窿就唔敢曬太陽？OK，嗱我哋身體咧其實可以會自己去製造個維他命 D，係 OK 係可以自己製造，咁但係咧就要曬太陽。係 OK，咁如果你驚個有臭氧層而話唔肯曬太陽，搽多啲太陽油。係啦，嗱呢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啦。OK，嗱當你嗰個皮膚係真係直接受到陽光嘅照射，吸收到呢個嘅紫外線，就會個皮膚會變黑啦。OK，嗱呢一個過程咧。先至會製造到維他命 D 嘅。係。OK。嗱，如果你係搽咗防曬嘅話，就入唔到去啦。冇錯啦，你等於冇曬到，你等於做唔到維他命 D。咁所以一般嚟講咧，如果我哋夏天嘅時候咧，我哋冚實曬 ，OK，加埋搽防曬，咁你曬完之後黑都唔黑嘅話咧，其實如果你走咗出邊行咗成個鐘、2個鐘。其實咧係冇製造到維他命 D，曬咗等於冇曬，冇錯啦。即係做咩要曬太陽日？搽太陽又曬咧咁樣嚇。咁呢個係夏天嘅情況，我記住。咁我哋諗下啦，冬天又點咧咁樣樣？冬天我哋完全都係冇太陽嘅，冚到密曬嘅咁樣樣。咁所以喺加拿大咧，如果你係需要吸收維他命 D 咧，係會有個難處喺度。咁所以如果我哋做唔到話，譬如曬太陽呢個方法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藉住呢個食維他命 D 去幫助。咁我知道咧，阿陳浩然醫生咧會下一次會上到嚟咧，同我哋講更多關於鈣片啦，有邊幾種可以揀去食啦，甚至乎邊幾種維他命 D 係強啲啦，佢話俾我哋聽㗎。咁我今日咧就好多謝咧陳浩然醫生啦，就上到嚟同我哋分享一下脊椎呢個骨質疏鬆治療嘅方法嘅。咁大家如果想聯絡陳醫生，可以見到嗰個地址啦。咁啊，陣間我哋會各於時間翻嚟再見啦。